琴日突然間靜落嚟諗諗下，哇！近嚟有勁多即係國際品牌去查詢啦。其實睇睇下第一下嘅感覺唔係興奮，而係有啲唔知點回應咁樣咯。其實今年年初咧搬上嚟嗰陣咧係有啲恐懼嘅。首先咧真係大咗3倍，其實個負荷係大咗3倍，會唔會個頭即係太大，驚負擔唔起、受唔起咧？其實一路都係有啲壓力喺度嘅。咁加上咧一搬上嚟嘅時候就有啲即係同事嘅離開啦、人事嘅轉變啦，咁好似突然間哇搬咗上嚟之後，好似有啲彎嗰啲位唔知過唔過到咁樣。以前咧自己成日都會認住咧公司規模比較細啦，咁啲大客咧其實都唔會揾你嘅，因為其實好簡單，你見得多隻字佢就即刻問你，其實我俾多啲生意你點樣做先？你公司有幾多人啊？頂唔頂得順㗎咁樣？咁呢啲其實一下就已經將啲細公司打沉㗎咯。跟住啱啱琴日諗翻轉頭，好似呢個咁樣嘅搬上嚟逼自己大啲，又好似逼自己走去另一個階段咯。跟住咧，琴日同個朋友 lunch 啦，咁佢送咗一句説話俾我啦，就叫做相信一切都係美好啦。咁其實咧呢一句咧，我係一半啦，即係半同意又唔係好同意咁樣啦。個意思咧就係嚟嘅時候接住佢啦，佢要走咧就由佢走啦咁樣。聽到嗰一刻咧，其實有少少苦笑嘅。老實講，嗱而家係嚟咗啦，但係咪究竟接住緊咧？我都仲懷疑緊咯。其實每一次跳出所謂嘅 comfort zone 咧，都仍然係會有啲攰，仍然會有啲掙扎嘅感覺嘅。但係現實係點咧？其實咧係冇得停，即係好似真係俾件事帶住走多過 lead 住件事走咯。即係去到最尾啦，結果波都即係拋到埋嚟啦，冇係帶住啲迷茫，盡自己能力去行咯。其實都冇選擇，就係要咁樣行。